最強轉運法，好多人都有問我，Peter Sir 咧，其實係有，不過唔係買最貴嘅水晶，亦唔係做好多嘅法事啊，而係先改變自己嘅能量頻率。當一個人自己成日埋怨啦，成日嬲啦，唔開心啦，成日驚啦，負能量多啦，當然會吸引佢翻嚟你身邊。通常咧都係同一類型嘅人咧，同埋事情先係會咁。但係當你開始學識感恩啦，保持善念，成日去講啲好嘅說話，正能量，再配合適合自己嘅水晶去提升正能量咧，你就會發覺身邊嘅人，咦，機會同運氣都唔再一樣喎。神奇嘅事就開始咗改變啦。我成日都會講，水晶唔係魔法，佢係一個放大器。你發放乜嘢能量咧，水晶就開始幫你放大乜嘢能量。所以咧，每日起身咧，對住自己笑一笑先，合掌感恩，今日仲有好多嘅機會俾我喎。再同你嘅水晶講出你真正想要願望，係啦，呢個習慣咧持續咁落去做咧，你會發覺咧，咦，人緣好咗好多啦，心情又好咗好多啦，做乜嘢都順利咗啦。真正最強嘅轉運法咧，唔係等運到啊，而係由你自己去開始，將自己嘅頻率提升咗，運氣自然就會跟住改變噶啦。水晶睇我 Peter Sir 嗱，唔會帶到烏索索。